家咧出去，你咧而家做咩？出緊去，因為咧，我諗住自己一個即係散心咁樣。分手都三個月啦，我又開始咗另一段新嘅感情啦。佢叫做阿姨嘅，佢份人咧就好細心啦，又好體貼嘅，咁同之前嗰個一啲都唔同。雖然我同阿姨都發展得好快，但系我始終有一種好奇怪嘅感覺。心入面咧，好似仲有啲事都未解決到。
我平時都喜歡自己一個兜風，因為我覺得這個是唯一一個讓我靜下來的方法。但偏偏每次都是會來到我第一次約會的地方。